泰嫩。之前呢間咧就叫窩泰山啊，而家咧就改名叫窩泰嫩。係咪風水問題要改名啊？定係換咗老細咧？陣間試一試先。我哋好似包場咁喺度，冇人㗎。其實我哋係5點幾嚟度食。哇！好多我中意食嘅嘢啊！我都唔記得上次嚟係有冇夾呢度呢啲，哇！但好正喎，我覺得。What's this？我唔食嘅，呢個係豬紅，有飯，豬紅飯，豬紅。呢個人夾菜可以夾到咁，好彩唔係叫你夾沙律啫。一盤菜，呢個梅花豬啊，梅花豬。呢個唔係重慶梅花嚟。梅花，哇，好正！椰林樹影，水晶沙丘，哇，好勁！好啦，我哋揀咗冬陰功湯同埋呢一個南洋喇沙湯，好嘢味啊！仲有呢個雞，呢個咩戀咩雞唔記得咗。咁就食完啦，非常滿足。大戶屋。天天定食日，健康營養多一點。Well 呢個叫做雞，唔記得咗黑醋圓。乜你食得咁熱氣㗎？我呢個叫做雞豬雙拼，五穀飯、茶碗蒸，仲有。哇！打唔開個蓋點算？係湯湯開壇嚟我最愛嘅咖啡廳、咖啡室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個名我都唔知點讀，總之就中意啦。環境優美，地方舒服，最啱喺度 hea。我最愛嘅拿鐵加濃縮。Yeah. 牛髀葱，好，今日食呢度，又係打邊爐，晨早流流打邊爐，好多菜。哇！啊，甜品都幾多嘢食喎呢度。咖啡飲，有沙冰飲，仲有好多汽水飲，會噴，請拿近。仲有台灣人最中意嘅可爾必斯，又酸又甜，丸子麵，有個醬，銀魚湯，哇！啲凍雪糕，係，但係我唔會食嘅。粉圓芒果凍飲，難言甜。有咖喱醬，呢度咖喱醬，我哋做咩嘅？啊，又係有咖喱飯食嘅，點解成日都有咁多飯食嘅咧？呢個係牛肉醋啊！哇，好油啊，反光添啊啲油。這是什麼？是壽喜燒跟日式昆布。壽喜燒要自己炒洋蔥誒。等下再加糖。哦，上面有寫。啊，你翻食肉獸。哇！你們在比菜嗎？好啦，食完呢間牛髀葱，其實呢間嘢真係平嘅，798一位，晏晝食就任食放題。咁啊，不過就對於我嚟講，我呢啲嘴焦焦嘅一定係覺得麻麻地啦，但係個價錢算 OK 啦，即係1分錢1分貨啦。好，飽飽走啦。